阿奇啊，咩事咧？我知道屋企係電車嘅嗬。咁啊，電雞都算電車一種啦，我印象中你嗰部應該係高級電車嚟嘅喎。就當我高級啦其實咧，知唔知原來咧 DTS 咧同電車有關係嘅喎？真係唔知，但係你講 DTS 咧，我梗係知啦。家庭影院還要音效呢方面噶嘛。冇咁簡單，電車一早進入一個叫做咧智能座艙嘅領域。犀利！你知唔知咩係智能座艙啊？嗱，你咁講咧，我第一個反應就係、我係咪喺架車裏邊安裝咁嘅系統？我可以一邊睇片，然之後嗰個系統咧就會根據呢個電影嘅音效嚟產生啲震動咧。你講啱咗一半啦。冇咁簡單，因為佢其實就喺部車入面裝一個叫做 DTS Auto Sense 嘅自動感知系統。咁啊換言之就喺部車入面裝好多個傳感器啦，好多攝像頭啦，咁啊會夾住你嘅一舉一動。咁啊主要係關注你有冇睇手機啦，有冇女朋友傾偈啦。咁就為咗你一定要專注於駕駛，唔好話衝出咗馬路撞到棵樹啦咁樣咯。如果真係出現咗問題咧，佢會第一時間通知你啦，甚至未來可能咧就會剝奪咗你嗰個駕駛權。咁你有咩睇法咧？咁你講到剝奪駕駛權啦，咁究竟係停咗車啊，還是係自動駕駛？呢樣嘢唔知。但係咧，你啱先講到咁多攝像頭夾住，喂，呢個私隱問題點解決先？例如啊，我開架車去幽靜嘅地方做一事，咁點算咧？你講得都啱嘅。唔知大家有咩睇法咧？大家可以喺下邊留言啦。好，整翻杯先啦。哇！呢條片出嚟之後，會唔會俾老細炸型嘅咧？可能買支酒俾你飲添啊！